見啊嘛，下低啲人咪仲更加睇係咯。咪就係頭先啱出咗，係啊。到咩？嗰邊低位都有嘢放緊喎。邊度？近九龍嗰度咯，見唔見到啊？唔見啊，咁好玩嘅。放咩？冇啊。睇到啊！一字蒙嗰即係唔止四隻。我唔知啊！哇！樓下話我聽。哇！咦，我哋話哇哇！我哋喺度話唔知下邊咩？哇，咁蒙嘅。兩個話都話點係咧？似木星王嘅問題，唔係。演咗咁耐㗎，你嗰部機仲有。哇！呢度都好紅喎，吹晒過嚟。嚇！仲你就5分鐘咁耐。哇！原來嚟㗎。唔係個 memory，唔係我部機個 memory，應該就有10分鐘到出邊，大概啦。係啊，10分鐘到。基本上係。不過今次邊個贊助啊？唔知。中華廠商。哦，廠商會啊。廠商。係攞錢。你去邊啊？上咗唔好點個 try 頭，就大家唔好睇咁。冇電啊！有。等呢個5分鐘就頂埋。係啊。係咁掉晒啲。
吹晒過去嗰邊。哇，係喎，哦，係啊，哦，向東吹咗。冇所謂。咁都好，都 OK 嘅。我哋有兩邊開。點解啲光係已經？睇呢邊你睇呢打，你睇呢？但係終於睇翻對面啊！呢邊又見到。係啊，開始有啲。哎呀，中國龍出咗睇。係咪就係頭先你話好多大嘢？幻想下啦。可能就係嗰沓錢係元寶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啲。哇！哇啦喂！你兩個都哇啦喂！人哋見得多大場面。係咪啊？多啲。呢兩個唔哇嘅。你淨係帶佢去睇啊？佢哋暈咗，佢哋諗緊後面就真係冇大嘅。冇或者嗰邊就直情你睇咯，係咯，白晒啊！太耐啦。